整油果係一件非常之溫馨嘅活動嚟嘅。給你講個小故事。開油鍋是孩子們一年中最喜慶的日子。23或者24就開油鑊啦，開油鑊要炸油果啦。嗰個時候廣州人每年自己要準備啲乜嘢呢？當時咧就係家家戶戶都炸油角嚇，油角裏邊嚟講咧最重要一樣嘢係麵粉啦，就係我哋響平時慳翻啲糧票嚟賣嘅啲麵粉，咁啊仲有咧就豬油，豬油係好重要嘅。豬油咁我哋嗰陣時嗰啲豬肉票嚇又係儲埋咧就會買一大嚿板油翻嚟咧，仲有雞蛋啊，仲有花生、白糖，花生咧就唔使票嘅，白糖就要票啦。啊，仲有椰絲啊，油果裏邊嘅嗰啲餡咧就有呢啲內容啦。因為當時我哋各方面都要憑票噶嘛，咁我哋又會儲埋啊，為咗呢個年，所以我覺得呢種咁樣嘅儲埋呢種咧，其實有一種期待喺度。呢種期待咧就係都幾好玩嘅。講我自己講一個故事啦嚇，咁我哋儲咗一樽豬油啦，就放喺度。咁我咧就打嗰樽豬油睇下，睇完嗰樽豬油之後咧。我就即係擰翻個樽蓋嗰時咧，我冇擰實，然後咧就我妹又貪得意又跟住我嚟睇，佢就一拎起個bang一聲，嗰樽豬油跌咗落地，即係成年儲埋啦，哇！俾我老豆打到我咩咁樣樣，但係呢件事記憶猶新啊，即係又講俾我聽，即係做事情咧就一定要好細緻。整油果嗰時候咧，我哋就會一家人一齊整嘅。叫埋晒嗰啲我哋嗰啲小朋友啊，仲有我哋啲大人咧，我話規定邊一日啦，就係因為大家休息嗰日，我哋咧就整油果，仲有好多故事嘅喎，即係我哋啲家有女兒啊，或者如果你已經有男朋友啊，或者有個人暗戀你咧，嗰個時候咧，佢又會嚟幫手整油果嘅。咁咪喺個過程中就會大家又會觀察啦，你嘅即係工作細唔細緻啊，認唔認真啊嗰啲嘅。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個整油果係一件非常之溫馨嘅活動嚟嘅。咁啊油果咧就有好多種嘅喎，有一種咧就叫做層酥，有一種叫亂酥。層酥係點樣樣咧？就係一嚿水就一嚿油，先搓好嚿油先，嗰啲豬油煮溶咗佢之後，加啲麵粉落去搓咗一嚿，然後咧就一嚿麵粉就係用水搓咗佢，不停咁反覆壓，咁以後呢啲油果出嚟咧就一層一層，蛋撻啊嗰啲咩嗰啲酥啊嗰啲其實都係用呢種方法嚟做，咁然後咧亂酥咧就係油同水雞蛋溝埋嗰種就鬆化。種係一般係甜蛋散咧用呢種，係啊，甜蛋散又用呢種，係鹹蛋散咧就用水嚟開嘅。咁啊，除咗油角同埋蛋散，我記得好似仲有啲有煎堆啦，煎堆又有好多種㗎。煎堆嗱，比如番禺嗰煎堆咧，將啲米就爆咗佢，變咗爆谷。咁啊，然後咧搞咗個糖漿咧，就將佢整落去就順德咧就仲好啊，順德好多種係有通起煎堆，其實咧叫空心煎堆，空心煎堆唔好聽就叫通起。仲有牛耳朵係咪？仲有糖丸，就做呢啲係啊。糖丸咧就我哋郊區嗰度好中意嘅，而且細路仔嗰時咧有啲人係跳皮嘅嚇。自己整啊，認住啊，整隻雞仔啊，整個慈菇丁啊。呢我哋最中意整啦，嗰陣時候係啊。炸咗之後自己認住嗰隻嚟食啊，大家玩嘅，其實嗰陣時好好玩。係，而家諗起都好開心。一段小故事，一個大時代。